分開咗之後，麥兜開始學種花。朋友就問啦：你唔係連仙人掌都養得死嘅咩？而家突然之間咁有興趣啊？麥兜就答啦：因為花冇腳，佢唔會走，唔會離開我咯。朋友就答啦：咁你種嗰盆花叫咩名啊？麥兜拎住個牌仔畀佢睇，上面寫住乜乜唔會再嚟，但我每日都會淋水嘅。朋友就答啦：你真係放低咗佢未㗎？麥兜就攬住盆花細細聲咁講：我都唔知啊，我可能呢盆花死咗，我知我有幾唔捨得咯。